陳元破產，走投無路，喺神秘人誘導下誤闖鬼墓，從此進入一個詭異離奇嘅地下世界，並意外揭開咗自己嘅身世之謎。集探險、恐怖、懸疑於一身嘅長篇盜墓粵語有聲劇《冒險王》，本劇由碌斌播講，馬上開講。第25章搭火。我唔係一個好恰嘅人嚟嘅，呢件事擺喺其他人嗰度，可能真係會俾佢要挾，但我從來都唔怕事，而且詛咒呢種事，信則有，不信則無。我唔會信一個死咗嘅女人戴埋一個爛鬼面具可以有咁大本事，其中肯定有某種我哋唔知道嘅力量嘅。於是我就話啦，趙姨爺，你講呢番說話就睇錯我啦。我生平最憎人哋要挾我，嗰樣嘢一唔係你乖乖地交出嚟，一唔係姓趙嘅一副穩坐釣魚台食硬我咁款咯。忽然見到我發晒猛疹，佢就牛咗下啦。但係佢係估唔到我呢個人係唔按套路出牌嘅，於是佢就反問我啦，唔係咁點啊？呢間房就得我哋三個，一唔係我就俾你行入嚟，打橫出翻去。姓趙個老坑就冷笑一聲啦，呢個啲後生仔真係越嚟越大膽啊！你以為你喐咗我，你可以喺度行翻出去咩？豆腐就攤攤手望住趙姨爺，好似望住個白痴咁話：爺啊！咁你就講錯啦喎！如果人哋咧，確實就唔夠膽喐你嘅。但係陳元唔同啊，佢變態噶。你知唔知咩係變態啊？變態咪即係呢條友仔真係唔開口還好啊，一開口啊激鬼死人。我伸咗佢一腳話啦：哎呀，你唔講嘢冇人當你啞噶。再講咁多廢話，我剝你層眉出嚟，浸你喺泡菜入邊醃啊！豆腐啊即時抿抿嘴，縮起個頭話啦。點啊？你睇到未啊？呢個就係變態啦！我咁大個人，你話要多幾大個泡菜缸啊嗱？姓趙嘅俾我哋兩個咁樣嘈一嘈，有啲唔知點算好，即時啊扯翻正題話：雖然我哋兩個相處時間唔長，但係我睇出嚟啊，小陳你都唔係一個怕事嘅人。我深知道呢件事呢，如果搞到咁僵，其實對我都冇好處嘅。於是我俾個台階佢啦。如果我真係細膽怕死，800年前我一早就餓死咗啦。我老豆既然交嗰件嘢俾你，一定係想託你轉交俾我哋屋企。但係你已經私吞咗咁多年啦，仲想嚟要挾我？我老實同你講啦，詛咒呢樣嘢我唔信。佢如果夠膽嚟，我就有辦法對付佢。從你今日呢件事你唔講清楚，你老人家都唔使指出呢個門口啦。同我哋兩兄弟玩翻舊本先啦。趙姨爺咩衰人咩衰嘢未見過，但係越咁樣嘅人就越怕死。佢望咗我一眼就話：你隔籬個兄弟話你係變態，而家我信啦。佢又是沉默咗一陣，目光喺我同豆腐身上望嚟望去。過咗一陣，佢終於讓步啦。嗰樣嘢我可以俾你哋，但要唔要幫我手，你不如繼續聽落去，因為呢個故事仲未完㗎喎。跟住個老坑就繼續講啦。陳詞託趙姨爺將嗰樣嘢轉交俾我阿爺陳思遠，而且以此作為交換，話咗俾趙姨爺知入去巨耳王墓前半決嘅方法。趙姨爺嗰陣同我老豆陳詞係差唔多年紀嘅。見陳詞斷氣啦，就帶住手下入去巨耳王墓。至於詛咒同託付之類嘅嘢，晨早就撇到一乾二淨。只不過今次巨耳王墓之行，趙姨爺一樣冇成功到。嚴格啲嚟講，最終入過王墓中心地帶嘅，似乎只有白老四一個。
嗰度究竟有啲咩嘢，冇人知道。但係趙二爺今次雖然入唔到巨耳王墓嘅中心，但就喺一間墓室入邊發現咗另一個大墓嘅線索。呢座大墓就係鬼王御龍墓，佢被記咗喺一面石牆嘅壁畫上。可惜嘅係，曾經入過呢度嘅白老四，話唔定係陳思遠又話唔定陳詞都好，唔知係邊個破壞咗呢一面壁畫，所以只可以見到一小半嘅內容。但就係單單呢一小半啫嘛，已經足夠令人驚心動魄。巨耳王墓同明朝嘅萬妖飛墓似乎有住千絲萬縷嘅聯繫，而呢個墓入邊居然又記載住另一個陵墓嘅線索。咁究竟係咩回事呢？鬼王御龍、鬼父之面、萬妖飛，呢三者之間有啲咩必然嘅聯繫呢？嗱，我哋唔可以唔承認，趙老爺呢個如意算盤真係打到啪啪聲響。事到如今，我就算話唔想幫手，都冇辦法唔叉隻腳入嚟。於是我就話啦：咁你先同我講下，你點解會揾到我嘅？好行，呢個叫有緣千里能相會。而家我冇估錯你今年嘅氣運已經開始衰落，而且呢2年星情大變。我講得啱唔啱？詛咒呢樣嘢啦，你信又好，唔信又好，我唔勉強你，你可以自己考慮下嘅。我今次唔要求其他嘢，淨係要求你帶住我嘅人，替我去鬼王御龍墓嗰度行翻一趟。佢講完之後，我同豆腐就你眼望我眼。豆腐嘅表情係有啲奇怪，佢似乎有嘢想講咁，但係望咗趙二爺一眼，又是合埋把口，一副欲言又止咁嘅樣。趙二爺係個老江湖嚟嘅，見到咁嘅情況就呵呵一笑，背住雙手話要去個廁所先，等我同豆腐慢慢商量。個死老嘢一行，豆腐就話啦：喂，變大陳詛咒呢件事你點睇啊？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同我刪咗變態2個字唉，總之詛咒我就唔信嘅。至於啲咩氣運衰落，佢肯定係聽盲老虎亂講出貓嘅事，所以加多2錢肉緊，想引我哋上吊噶啦。你呢個人頭豬腦幾時可以醒目啲嘅啫？豆腐望咗我一眼，仲係嗰副欲言又止嘅樣，跟住佢就揞支煙出嚟，點着咗，四周圍望咗下。呢個係佢習慣性動作嚟嘅。一旦緊張或者傾啲咩緊要嘢嘅時候，佢好中意四周圍望。嗱，根據心理學嘅研究嚟講，呢種人好可能個膽好細，冇安全感嘅。咁我就好了解豆腐啦。佢係一個講嘢好中意發散，辦事又唔靠譜嘅人，但係絕對係個可以信賴嘅兄弟。而佢咁嚴肅嘅表情喺我印象之中都好少見，於是我今次就冇鬧佢啦，安靜等佢開口。果然，豆腐食咗啖煙之後就慢慢話：唉，老陳下面我講嘅嘢呢，講出嚟你可能唔啱聽，但係其實呢啲說話我一早就想同你講噶啦，只係一直冇機會。今日咁啱姓趙嗰個老嘢提起身我直接同你講啦。佢話過嗰個面具嘅詛咒可以影響人嘅氣運同埋性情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2個係點樣識噶？我就忍唔住沉默咗一陣，跟住岌咗岌頭話：我一世都記得。嗰陣時阿爺失咗蹤，我食晒屋企啲儲糧，不得不同村入邊嘅人開始出去工地度做嘢。工地冇幾遠呢，就有一間學校嘅。同我同齡嘅小朋友一到放學嘅時候，個個都開開心心孭住個書包行出嚟，而我呢就喺工地上面搬運啲鋼筋水泥。我由細就好中意讀書嘅，所以特別羨慕，一得閒就中意喺學校四周圍浪蕩。之所以識得豆腐呢，係因為嗰陣時佢比較闊綽，但係父母教育得好，冇二世祖嘅性格，
反而成日俾周圍啲爛仔揼兵。有次我落工地咁啱撞到鷹，我睇唔順眼啦，將嗰班爛仔趕走晒。當時對方人多勢眾啊，雖然我係幫到豆腐，但係自己一樣俾人打到頭破血流。好在豆腐多錢咋，袋入邊嗰啲零用錢都夠我半個月人工，佢就將我送到醫院度包紮啦。自此之後，我哋兩個變成咗朋友。收尾豆腐有啲咩食嘅嘢、玩嘅嘢，都會分一半俾我。佢係我喺呢座城市第一個朋友，直到而家依然都係。我岌完頭之後，豆腐就話啦：我仲記得你係個好有骨氣、好有義氣嘅人。有一次呢，有個婆婆跌咗1000幾蚊，當時你又好需要錢喎，但係你又喺原地嗰度等我2個幾鐘頭，還翻啲錢俾人哋。我就有啲懵下懵下啦，唔明豆腐點解要抄翻啲陳年往事嚟講。於是我同佢講：你究竟想講啲咩嘢啊？你平時唔係都係踩我為主嘅咩？做咩突然同我戴高帽啫？你有咩嘢你就照直講啦，唔使搞埋啲咁嘅嘢噶。我係對人哋黑口黑面，但係你放心，我絕對唔會對你黑口黑面嘅，好冇？你再難聽啲嘅嘢，你都直接同我講。咁轉彎抹角，一啲都唔似你。豆腐就鬆咗啖氣。嗱，係你講啊吓，咁我照直講噶咯。但係講完之後，你唔可以打我噶。如果你打我呢，我除晒啲衫喺度跳落去，話你係變態，準備解剖我。放心啦，我嘅拳頭永遠淨係對住敵人，唔會對住朋友嘅。再講啦，你喺呢度跳落去，我保證你嘔晒白泡，一句說話講唔出嚟啊！豆腐望咗我一眼，就撳熄個煙頭話：我哋識咗呢都有成10年噶啦，我呢個人就冇咩出息，又冇咩大志，但係你唔同啊！我一路望住你行過嚟噶，我啱識你嘅時候，你係個特別正直、善良、有氣節、尊老愛幼、品德高尚。就住，呢段讚我嘅說話跳過去啦，繼續講落去。但係後尾呢，你變到越嚟越點講好呢？你有睇電視劇入邊啲反派噶嗬？你而家就好似向住反派嘅角色方向發展咁，無論做事啊，抑或其他方面，有陣時啊，我真係覺得你好冷血，學手都好黑。今次你忽然同我提出話要挖蘑菇發達，我當時就覺得唔對路噶啦。你以前呃普通人就算啦，而家連死人都要喐，你真係賺錢賺到連命都唔要啊！其實我一早就想勸你噶啦，只不過第26章合葬。我聽到呢度，終於明白豆腐嘅意思啦。我認真諗翻以前發生過嘅嘢，心入邊突然打咗個突。豆腐嘅說話一啲都冇錯，我係由幾時開始發生咁大變化嘅呢？我以前淨係以為係生活帶嚟嘅改變，但係而家經過豆腐咁樣一對比，我成個心啊，好似俾人淋咗盆凍水咁，覺得自己咁多年嚟喺好多事情上真係做到好過分喎。豆腐見到咁嘅情況就話啦：你而家明白啦係嘛？你咁多年嚟性情發生咗好大嘅改變，每個人都會喺成長中改變嘅，但係你嘅改變方式太詭異，反差都太劇烈啦。我唔怕同你講啊，前嗰排呢，你喺有啲事上面嘅做法，真係令我覺得好得人驚，遲早會出問題。我真係驚你有一日會行到去極端，會做埋啲咩出格嘅事啊！我甚至當時仲諗，係唔係應該同你斷絕來往添？豆腐就停咗一停，跟住話：所以我覺得呢，做錯嘅事應該係真噶。嗰隻畜貓可能根本就冇害你，係嗰個盲佬知道你哋屋企嗰啲舊事，所以先至會借題發揮。佢咁樣一講，我心入邊已經有咗一個清晰嘅脈絡。其實我原本係唔信啲咩詛咒嘅，但係而家當局者迷，旁觀者清。豆腐嘅一番說話，霎時之間好似醍醐灌頂咁，令我清醒翻過嚟。按照呢個情況嚟睇，
詛咒呢種虛無縹緲嘅嘢，可能真係存在㗎喎。趙二爺今次想去鬼王御龍墓，而我要先行一步攞到鬼王御龍杯，所以先會機緣巧合之下同趙二爺碰面，得知當年嘅一段往事。如果唔係，可能就會好似我阿嫲咁，死到臨頭先突然清醒。但係盲老虎點解會知道我嘅嘢嘅呢？睇嚟嗰個姓趙嘅老坑講嘅唔係全部真話，佢肯定仲隱瞞咗好多嘅事。咁鬼王御龍墓同巨耳王墓以及萬妖飛似乎有好大嘅聯繫，咁入邊又會有啲咩嘢呢？同鬼父之面嘅詛咒有冇聯繫呢？趙二爺想要我手上嘅鬼王御龍杯，直接可以同我買起佢啊，甚至強硬啲搶咗佢都冇問題。佢而家同我講咁多，無非就係想我參加埋入嚟，咁對佢又有咩好處呢？我啊將呢啲疑點通通擺晒出嚟同豆腐討論。呢條友望落去雖然就唔係好靠譜，但係真係去到緊要關頭呢，一啲都唔笨噶。佢稍為揈咗揈頭，諗咗陣就話：巨耳王墓、萬妖飛墓同埋趙二爺想去嘅鬼王御龍墓，呢三者之間肯定係有聯繫嘅。咁如果想揾到詛咒嘅破解方法，肯定就要去一趟。只不過唔知道阿陳伯父留俾你嗰樣嘢究竟係咩嚟呢？不如我哋應承佢先咯，等睇到陳伯父留低嗰樣嘢再做打算啦。姓趙嘅一睇就唔係啲咩好人，放佢白搞，恐怕對我哋都不利。我身上嘅詛咒既然仲未解開，唔知話陳慈當年嘅行動都失敗咗，佢留低嗰樣嘢肯定都冇辦法解開詛咒嘅。呢一趟我一定要跟住過去搞清楚。但係呢件係我嘅事，你就唔好叉隻腳埋嚟啦。一陣我同姓趙哥講，你就唔好講嘢，唔好咁多廢話。豆腐即時就攝咗一聲：哎呀，你睇小我啊你！開講你有話啦，兄弟如手足，我可以睇住你一個人冒險咩？連白老四咁犀利嘅人，收尾都中招啦，你一個人去，真以為自己變形金剛啊？再講啊，三個臭皮匠頂一個諸葛亮，你條友仔呢2年係發圍啊，但係做嘢係越嚟越大膽，都越嚟越容易行極端。有我喺隔籬睇住你，咁唔仲保險啲咩？我咁樣一諗，心入邊都有啲揸唔定主意啦。豆腐冇提呢件事之前，我冇咩感覺嘅。但係呢件事一旦講透，再諗翻轉頭，睇嚟我而家嘅情況啊，真係不容樂觀。性情呢樣嘢可以隨住環境而改變。我而家做事的確係好心狠手辣。如果敵我雙方實力懸殊，我係屬於自損1000都要傷敵800嗰種。咁樣落去啊，肯定好容易出事嘅。豆腐見我揸唔定主意啦，佢又加多2錢肉緊話：我唔係全部為咗你噶，既然係挖蘑菇，咁肯定係好嘢啊嘛。咁我順手攞翻2件出嚟，咁我都係賺到啊。我知道豆腐雖然貪錢，但係屬於取之有道嗰一類。我好闊綽嗰陣時候，四周圍嘅酒肉朋友時不時想喺我身上撈啲好處，唯獨豆腐啊，咁多年嚟，無論我落魄又好，富裕又好，都從來冇改變過對我嘅態度。呢一點啊，我係心裏有數嘅。於是我冇再推辭，拍咗拍佢嘅膊頭，望住佢黑媽媽嘅眼珠就話：我明噶啦，呢份心意我心領。無論今次係風係雨都好，我哋一齊面對。喺我哋講到呢度嘅時候，老趙又是翻嚟間屋入邊，佢就笑口細細咁話咧：唔知道兩位商量成點呢？佢喺我哋對面坐低，門口出邊嗰2個守住嘅人已經唔知去咗邊度啦。我就笑笑口話啦：你都算係個1號人物啦，我哋就打開天窗嚟講啦。呢一趟我跟你去，都方便我搞清楚嗰個面具嘅來龍去脈。但係有一樣嘢你要同我交代清楚，今次去我需要做啲咩嘢，有咩人馬，地點喺邊度。老趙啊做出一副好讚賞嘅表情話：我終於同你講嘢，溝通快。講咗咁耐，
我諗兩位都有啲肚餓㗎啦，不如我哋食啲嘢先，一邊食一邊傾。呢件事嘅來龍去脈，保證如實奉告。佢自己本身就係開茶樓，隔籬就係一間酒樓。咁為咗談話方便，我哋就冇轉場，點咗啲酒送過嚟。我都開始肚餓嘅啦，咁冇必要同自己胃過唔去啊嘛。於是就同豆腐一齊大餐一餐。咁趙二爺就喺隔籬講起咗跟住落嚟嘅打算。其實佢都老噶啦，已經搞唔到咁多嘢。呢一趟自己要去啊，肯定冇可能，所以要揾手下嘅人去辦。佢出裝備開銷，而且揾咗霧月位置，由佢手下嘅一個掌眼帶頭，帶領幾個道上請嚟嘅好手一齊落地。而霧月嘅位置，佢淨係掌握咗一部分嘅信息。想要全面鎖定，就一定要借助我手上嘅鬼王御龍杯。嗱，佢原本嘅打算呢，係諗住直接買咗個杯過去，但係因緣際會，估唔到我居然係陳思遠同陳慈嘅後人。咁諗翻啲陳慈當年嘅囑託啦，又諗翻起我係陳思遠嘅後人，身上面肯定有兩道散手嘅。於是落定心水，叫我加入隊伍，都算係完成咗當年陳慈嘅託付啊嘛。人就係咁噶啦，後生嘅時候乜嘢衰嘢都夠膽做，越到老越臨近死亡嗰陣，就覺得越心虛。陰陽輪迴、地府閻羅之說繚繞不虛，令人難以安眠。趙二爺話晒係個中老手，雖然自己唔去得，但係一切都安排得妥妥當當。由我嚟做當年隊伍嘅顧問，而之前我見到嘅嗰位中年男人就係掌眼。另外仲有3位道上嘅好手，出發嘅時候會一齊會合。我哋今次就係典型嘅團道啦。而之所以趙二爺會對鬼王御龍墓念念不忘，咪因為當年喺巨耳王墓嘅壁畫上，佢曾經發現咗好多離奇古怪嘅嘢。據記載，喺鬼王御龍墓入邊有一樣稀世奇寶，叫做8里鬥蛟鎮海石。呢個8里嘅里係鯉魚嘅鯉，鬥蛟個蛟係蛟龍嘅蛟。呢個名好似聽落去有啲長啊，而聽佢嘅名號似乎就係一嚿石頭。咁究竟奇喺邊度，珍貴喺邊度呢？阿老趙冇同我哋講，但係佢講到明，話墓入邊嘅嘢，佢淨係要呢一個8里鬥蛟鎮海石，其他嘅嘢由掌眼帶住我哋嚟分就係啦。至於我哋今次喺蘑菇入邊執翻嚟嗰啲名器呢，佢都照單全收。啊，豆腐呢條友仔啊，晨早就窮到窿噶啦！一聽人哋講話照單全收，就好冇風度咁問：喂，咁你俾幾多先？老趙就微微一笑，指出4隻手指。豆腐一見到啊，就打咗個頭，笑眯眯咁樣喺我耳仔邊話：變大陳啊，40萬都唔少咯，一唔係我哋就將嘢賣晒俾呢個老嘢啊！我估計自己遲早會有一日忍唔住碾死阿豆腐嘅。佢做咩咁唔靠譜，咁沉住氣嘅啫？人哋先啱開價啫嘛，唔識得討價還價嘅咩？我正諗住動用我嘅3寸不爛之舌，用咁多年嚟做生意嘅買賣經抬高啲個價，點知我仲未講，阿老趙耳聰目明咁，居然聽到豆腐講嘅嘢喎，哈哈大笑幾聲就話：呢位兄弟係咪太睇小我趙某人嘅氣魄啊？唔係40萬，係400萬。聽到呢一句，我同豆腐成個人傻晒。其實我還好啊，話晒係喺生意場上面摸爬滾打成10幾年嘅人，就算心入邊開心到爆炸，我塊面一樣係唔會露出任何表情嘅。但係豆腐就唔係啦，佢邊度經歷過咁樣嘅陣仗先係噶？先係成個人漚晒，好似大腦死機咁，跟住面上嘅笑意啊，哇！嗰兩個嘴角差啲係依到去到眼嗰度啦。而我都睇出嚟啊，豆腐亦都知道自己咁樣咧，好似好屎友咁，非常之唔想笑，又想保持嗰種咪就係400萬啫嘛，小意思啫，嗰種唔在乎嘅表情。
但係佢個嘴角就係忍唔住噃。本來我都控制住咗噶啦，但係見到豆腐嗰種唔想自己笑但又控制唔到嗰種痛苦嘅表情，咁就搖晒頭，忍唔住跟住喺度笑啦。阿老趙話晒啊，都係條老狐狸嚟嘅，見到我同豆腐嘅表情，面上即刻露出嗰一副一切盡在掌握咁嘅樣，令人睇到啊好鬼先唔爽嘅。跟住佢就話啦：但係兩位唔使急住啊，我呢番說話仲未講完。我趙某人其他方面唔夠膽講啊，但喺做買賣上面一向都係好公平嘅。我呢400萬淨係買你哋手上嘅其他土貨，至於鬼王御龍杯，佢嘅技藝巧奪天工，舉世無雙，個個係無價之寶。如果真係話要買，我趙某人都係力有不逮，所以我要嘅淨係需要入邊記錄嘅信息100萬。趙二爺講到呢度，收尾又講咗一大輪咩第一次合作啊，本來又唔值咁多錢，為咗圖個吉利嚟翻個彩頭，所以先至高價同我哋收咗佢。去到晏晝就會派人上門交易，啲錢呢亦都會打落我張卡度先。等攞出咗鬼王御龍杯入邊嘅信息，就會安排跟住落嚟嘅行動。我深知呢隻狐狸表面上望落去成個人咁款，貌似係我同豆腐喺度掠緊佢着數，但係正所謂無商不奸，呢種說話頂多係得豆腐會信嘅啫，上嚟水我仲差得遠。不過第一次出馬，我都估唔到可以一次性得手，今次爭嘅債呢，全部可以撇清晒。心入邊話唔激動啊，咁都係假嘅。咁所有嘢都搞掂之後，我哋兩個就行出趙二爺嘅登風樓。豆腐啊，仲係懵下懵下咁嘅樣，好明顯係俾個500萬搏暈咗啦。而家仲處於震驚嘅狀態，俾我一巴聲完之後，先至回翻神嚟話：哎呀，我呢真係仲係懵下懵下咁啊！喂，你話賺錢係咪賺得真係咁容易啊？嗱，你打到我一巴，聽我係咪喺度發緊夢？阿豆腐啊，你明噶啦，我呢份人向來咧都唔會拒絕朋友嘅請求嘅，特別係你嘅請求。既然你咁誠心誠意喺我，如果我唔滿足你，真係太對唔住我哋嘅交情啦。一講完，我對住佢後尾枕一巴聲過去，我係真係用盡全力噶，痛到豆腐啊，揞住後尾枕不停喺度慘叫，直鬧我係黑手，心理扭曲。說話講翻轉頭啦，今次啲錢啊，確實係嚟得太快，完全出乎我嘅意料。我就冇你喺我隔籬不停慘叫嘅豆腐，淨係揼咗揼腳，望咗下腳下邊嘅地下。之前做生意，嗌呢個嗌嗰個，辛辛苦苦搞咗咁多年，先揾咗咁多錢翻嚟，而家唔使幾日就揾到啦。地下邊究竟仲有幾多嘅寶貝啊？正當我仲感慨緊人生嘅時候，豆腐就諗到一個好有意思嘅問題喎。你話啦，嗰個老坑嘥咁多力氣，使咁多錢，就係為咗一嚿爛石頭。喂，你話佢係咪傻啦？第27章訊息。老趙嘅目的令到我都有少少鬱悶。乜嘢石頭會咁珍貴呢？成個行動都仲未開始啊，佢就捨得喺我身上抌400萬嘅本錢。嗰嚿石究竟係咩寶貝啊？豆腐見我冇講嘢啦，佢有啲心急啦。呢條友仔啊，向來都唔係好安樂嘅。佢督住我條腰就話：喂，你係咪啞咗咧？我同你講嘢啊！呢條友如果你一忽視佢，佢可以一直纏住你纏落去嘅。咁我就話啦，咩石頭我都唔知，但係可能同嗰個老趙嘅價值觀有問題。有一句說話係咁講噶嘛，千金難買心頭好，話唔定人哋就係中意嗰個石呢。不過提起石頭，我真係諗翻呢個古仔。嗱，我以前曾經都做過一段時間嘅賣魚佬，咁嗰陣時啊冇錢，一般都係收私魚噶嘛，亦就係嗰啲非法打撈上嚟嘅魚。打私魚啊係好冒險嘅，
一般行船裝備嘅環境都唔係幾好，既要擔心巡查，又要抵抗海上多變嘅環境，所以做得呢行嘅呢，屋企條件都唔會好得。但凡條件好啲啊，都唔會做啲咁大風險嘅嘢咧。我經常喺一個姓馮嘅賣魚販嗰度進貨，一個星期去一次都已經去到熟晒噶啦。每次去嗰陣呢，佢都會準備好晒啲魚嘅。點知有一次我過去嘅時候，佢一條魚都冇啊！姓馮嗰個魚販就話啦：嘿，兄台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病咗嘅，前幾日先啱喺鬼門關度翻咗嚟一趟，我都唔記得通知你添。唉，搞到你白跑一趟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心入邊就諗，呢個姓馮嘅係咪黐咗線啊？冇魚都唔晨早通知我，咁我呢一趟嘅運輸成本揾邊個嚟埋單啊？我心入邊雖然係唔開心啦，但係人哋話晒都係病咗，我都冇可能揾佢麻煩噶嘛。唉，你講啲咩嘢先得噶？你既然病啦，咪唞下咯，我去其他店度揾下。今日嚟啦，順便睇下你。老馮啊，你平時身體唔係幾好嘅咩？你仲成日同我講話自己骨壯腎強腰力好，係咁搶不到個南海小霸王嚟咯。仲未一個星期冇見，就變人軟腳蟹啊！阿老馮就苦笑啦。唉，你又唔好笑我啦。唉，講起身就當黑啦。我今次出海，你知唔知道我遇到啲咩嘢啊？都未等我繼續問落去啫，佢就同我講落去啦。原來佢出海打魚，由於係私船嚟嘅，所以唔敢開太遠太深，一般都係喺近海嘅，經常就打撈一啲貝殼類咁嘅嘢翻嚟。呢樣嘢由於打得比較散，所以一般就唔賣嘅。但係遇到啲大個頭嗰啲，通常就會當場劏開佢，睇下入邊有冇珍珠咁咯。呢種機率雖然係細嗰啲啊，但係唔係冇人遇到過啊嘛。咁嗰一日，佢一網打嚟一件大嘢，特別大嘅一個老貝嚟嘅，表面啲殼啊都基本鈣化咗，完全睇唔出品種，兩個人先抬得喐佢。當日攞支棍撬咗下，但係撬唔開佢，又唔夠膽打爛佢。怕萬一入邊真係有啲咩嘢打爛咗點算啊？由於當時已經好夜噶啦，大家都好眼瞓，所以大家決定第二日再開貝。當日晚黑，阿老馮就發咗個夢，夢見嗰隻貝殼開口同佢講嘢。隻貝殼嗌阿老馮放過佢啦，話自己咁大年紀都唔容易，自己肚入邊冇珍珠喺度噶。咁老馮第二日醒翻，淨係以為自己發咗個怪夢，冇擺喺心上，招呼幾個一齊喺船上面打魚嘅親戚，當堂撬開嗰隻老貝，入邊啊真係有一粒斗大如龍眼嘅珍珠。珍珠嘅價格浮動好大嘅，但係成色越好越大，價格都係成倍咁翻上去。好似咁大嘅珍珠啊，恐怕比乾隆皇帝頭上嗰個頂珠仲巴閉啊！咁攞咗呢粒珍珠之後，大家就好開心啦。當堂由老馮帶頭，揾準門路，賣到去黑市，大賺一筆。點知啊，佢當晚啫嘛，道上面嘅人就揾上門，將老馮打咗一鑊，啲錢都被逼轉翻去，話咩珍珠根本就係個爛石頭。老馮俾人打到攤攤腰咁瞓喺張床度，佢點都唔肯信，自己明明賣嘅係珍珠嚟噶嘛，點解會變成個爛石嘅呢？豆腐聽到呢度啊，即時話啦：嘿，肯定係嗰隻老貝成精，俾老馮殺咗，心有不甘，咪特登報復佢咯，將自己粒珍珠呢就變成一個爛石。係得你先咩都信嘅咋？我睇應該係嗰度嘅人見老馮冇權冇勢，想黑吃黑，嗰粒珍珠又來路不明，搶咗咪搶咗咯，老馮又唔可以報警嘅。豆腐喺呢個問題上就不停同我拗啦。我哋兩個翻到住處嗰度呢，就各忙各嘅嘢，等住晚黑趙二爺嗰邊帶人過嚟。我啊瞓喺張床嗰度計住呢500萬條數，啲錢呢肯定係要同豆腐對半分噶啦。我哋兩個一人250萬，我呢邊還得嚟啲債呢，應該都冇剩翻幾個崩嘅啫。咁至於豆腐咯，佢一下子就變成一個100萬富翁。我擰轉頭望咗眼，坐喺梳化上面睇電視，韌韌腳，完全冇作為富翁自覺性嘅豆腐，忍唔住搖咗搖頭。唉，
佢呢啲咁大條神經嘅人，真係要醫下個腦先得啦。難怪古往今來，歷史上諸如曹孟德、楚霸王之類嘅人都曾經做過挖墳墓、充軍餉嘅事情。原來啊，真係一個暴富行業嚟嘅。咁喺我哋等緊趙二爺嘅時候，我又忍唔住攞出阿爺嗰本工作筆記，望住上面唔算好工整嘅字跡，心入邊好多思緒不停飛咗過嚟。呢本係乜嘢工作筆記先得噶？好明顯就係一本隱藏住無數財富嘅盜墓百科全書啊！我以前一直以為阿爺收尾冇翻嚟係因為年紀太大啦，唔知係邊個蘑菇入邊死咗。而家認真諗翻轉頭啊，阿爺當時經常攞一種擔憂嘅眼神望住我，最後又將本筆記簿留俾我。我諗啊，應該就係喺嗰陣時擔心詛咒嘅事。阿爺失蹤嘅時候係60幾歲，一眨眼已經過14年嘅。如果佢仲在生，都已經係接近80歲嘅高齡。我覺得佢仲生存嘅可能性非常之渺茫。只不過有樣嘢呢，真係諗唔明啊！阿爺嘅最後一次會去咗邊度呢？佢會唔會唔死心，再一次去到巨耳王墓呢？我嗰陣年紀細唔懂事，冇諗咁多嘢。但係而家回憶翻當年發生嘅事，我突然發現有好多唔對路嘅地方。阿爺臨走之前曾經話，將呢本筆記簿留俾我，萬一出啲咩事，都可以等我諗翻起佢。而家咁睇嚟，佢當時可能晨早就預料到會有啲咩冬瓜豆腐，而呢本筆記又唔似係一般嘅工作筆記，前期寫嘅係阿爺嘅一啲盜墓經歷同白老四傳授嘅技巧，但係就唔詳細嘅。只不過呢本筆記去到後面啊，風格即時變晒，寫到非常詳盡，幾乎可以當係一本盜墓入門指南。所以我諗，阿爺當時係留咗一手，佢驚自己死咗喺出邊，詛咒嚟到我身上，我乜嘢都唔明嘅話，只能夠坐以待斃，所以就留低呢本工作筆記作為指導。而家咁諗翻轉頭，阿爺真係用心良苦咯。咁喺呢本筆記入邊，又會唔會留低啲咩線索俾我呢？於是我將本筆記由頭掀到落尾，睇咗足足4個幾鐘頭。其實入邊啲嘢啊，我曾經已經睇過無數次嘅，但每一次我重新睇，都會帶俾我唔一樣嘅感覺。只不過今次依然揾唔到啲咩特別嘅線索。睇完冇幾耐啫嘛，就有人上門過嚟啦。嚟嘅呢係個光頭嘅中年男人，亦就係我哋下一次行動講嗰個長眼啊。咁既然已經合作，錢都收埋，自然就唔可以嬲爆爆咁對住佢啦。佢外表望落去比較兇悍嘅，30零歲，但係氣勢一放鬆啊，仲算係個唔錯嘅人，講嘢亦都唔算粗俗啊。自我介紹一輪之後，佢話佢姓韋，個名叫南京。咁行內嘅人呢，都習慣叫佢做光頭韋嘅。咁豆腐就話啦：咩啊？保衛南京啊？光頭韋就笑笑口話啦：係啊，我阿爺嗰一輩係南京人。跟住佢繼續開口話：兩位啊，啲嘢準備成點啊？豆腐啊指咗下台面，所有物品都準備妥當，嗰隻鬼王御龍杯亦都好穩陣咁放喺張台上面，隔籬仲擺住支白酒，係準備攞嚟攞信息嘅時候用嘅。光頭韋就岌咗下頭，行到張台隔籬，將旁邊其他物件直接轉晒去梳化嗰度，然之後就打開個酒樽，倒啲酒落嗰隻杯入邊。嗰隻玉杯削薄如紙，造型古絕，而一杯酒倒落去，隱隱就有少少透明。跟住，光頭韋喺自己個袋入邊，居然摸出一隻玉美人。嗱，呢個玉美人呢，攞行話嚟講，其實就係白蠟燭嚟嘅。跟住燈光熄滅，窗簾遮蔽，成間房陷入咗一片黑暗。光頭韋就點着支玉美人呢，燭火搖曳，
散發咗微弱嘅橙黃色光芒，而嗰隻杯入邊嘅酒水輕微蕩漾，俾啲光染成咗暖色，一眼望落去啊，就有啲迷迷糊嘅感覺嘅。而就喺呢個時候，光頭衛舉起咗鬼王御龍杯，齊平到燭光嘅位置，向我哋打咗個手勢，叫我哋控埋去睇下。我哋三個人嘅頭啊，幾乎係貼埋一齊嘅。燭光烤住我哋嘅面皮，烤到都有少少發痕。而透明嘅玉杯中，酒水微微震動，隨住呢一種震動，就好似海市蜃樓咁，慢慢出現咗一啲光怪陸離嘅橙黃色線條。呢啲線條啊，隨住酒水嘅震動變化，有啲好似人，有啲好似建築，有啲好似字，勾勒出好似電影一般嘅變幻效果，圓目迷離，令人心馳神往。呢種非凡嘅技藝根本唔可以攞鬼斧神工嚟形容啦。相傳啊，呢個係清朝嘅一個盜墓賊做出嚟嘅嘢，而呢個時候我已經有啲懷疑，呢個究竟係咪人可以做出嚟嘅嘢呢？玉杯中嘅內容真係好抽象下嘅，一次大概係3分鐘一個循環，跟住佢就會慢慢歸於平靜嘅。我哋係移開咗自己嘅頭，輕輕眨咗下眼，因為我哋望住個杯望咗幾分鐘，隻眼都有少少酸痛。跟住三個人就你眼望我眼，神情震撼。我諗光頭衛雖然一早已經預料到，但係親眼見識到呢一種非凡技藝之後，佢依然難掩震撼。如果大家中意我講嘅古仔，歡迎 Super Fans 或者加入我嘅會員支持製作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集見。